我哋今日會去九龍塘教育服務中心，因為我同媽媽有個影片攞獎啊！今日咧有一個頒獎典禮咧，係我同Johnny 咧係攞獎啦。咁依家就去緊個地址去接佢，食咗嘢，跟住先至，因為個活動咧溫成日啊，所以要食咗個 lunch 之後，先至再同佢去攞獎。媽媽帶我食豬扒飯。呢間食店嘅白飯可以任添，上天飯唔使怕醜，有3隻汁可以揀，仲有菜都可以任添。媽媽食咗好多，同媽媽一齊食飯真係好開心。見到有個位置咧係有育嬰室嘅，咁所以如果有家長帶小朋友 BB 嚟啦，都方便啦。因為咧香港回歸29週年啦，周圍都好靚啦，佈置得俾大家睇下。頭先我喺下邊影上嚟，依家就喺上面影落去，唉，好曬啊！就係我哋今次咧獲獎嘅影片名叫做《小太陽能量便當》啦。咁喺影片嘅最後咧，我哋都會提供俾大家欣賞嘅。哇！你今日攞獎喎，恭喜你！耶！而呢個獲獎影片喺拍攝嘅過程中，其實都有一定嘅難度，因為當時我已經係接近生得㗎啦，好似冇記錯係7個幾8個月啦。真係好多謝李老師，一朝早就帶 Johnny 去到會場。好歡迎大家一齊出席價值觀教育年度頒獎禮。依家咧會有一架飛機咧用人手傳落嚟，咁Johnny 咧好想用手去摸佢，結果都係摸唔到。承載住無數夢想嘅紙飛機，慢慢咧已經傳遞到台前。住咁多架紙飛機，我哋會先影張合照㗎嚇。一陣間睇到3、2、1，價值觀教育年度頒獎典禮正式開始。掌聲嚟聽下好唔好啊？小太陽能量便當。哎呀，好肚餓啊！但係因為有咗 BB，我冇力起身啊，冇晒力量。我見到媽媽好攰啊，我諗起媽媽以前點樣照顧我，我決定要化身成小太陽照顧媽媽。去廚房攞唔同嘅嘢食真係好危險㗎。雖然從來未整過嘢食俾媽媽，但我相信我會做得到。好多謝媽媽對我嘅照顧，所以由而家我係照顧返媽媽。切嘢好危險，但係小心啲就冇問題啦。媽媽好鍾意食曲奇餅，飲多啲牛奶對肚裏邊嘅 BB 好啊。
好快屋企就多個細佬，我要好好珍惜同媽咪一齊嘅時候。開煮食爐一定要叫大人去隔離睇住。哇！食完個太陽能量便當，真係全身都充滿晒能量啊！好似連個樣都精神咗啊！今次真係多謝晒你啊，小太陽樂樂。我要改變，幫手做家務，唔使樣樣都要媽媽睇。我會自己睇書，自己刷牙，自己主動練習打鼓。